大家好，我就係接受咗另一訪問嘅嗰位住客 Yoyo。大家以上見到嘅情景，就係我當日身處嗰棟大廈。大家見到層樓係好搖嘅，然後我嗰日係喺屋企33樓，我 feel 到有啲平平嘅聲音，好似石屎跌落嚟。我初初以為係樓上裝修跌晒啲嘢落嚟，但係唔係，我感覺到好搖，好搖，搖到個人係企唔穩，我先至知道應該有危險。一開門見到啲人跑，我即刻跟住跑出去，一路跑落樓梯，真係唔知跑到第幾層。見到有隻窗，見到人哋擒窗，我又照跟住人哋擒窗出去。點知原來係一個平台，要靠一個樹欄先可以落到去下邊。我又照擒落去，點知着拖鞋跣腳，唔小心就咁跌咗落地下，就咁踏咗落地下，都唔理得咁多噶啦，因為當時都仲係好震，咁我就跑出去，去到對面馬路，然後我先至打電話同屋企人報平安，因為當時實在太驚，跑樓梯嘅時候都顧唔到咁多嘢，淨係一心諗住跑出去啦，跑出去就安全噶啦。大家而家見到嘅畫面就係地震完之後，我哋樓上最頂樓嘅磚房同埋泳池位，大家都可以見到都好頹垣敗瓦，玻璃裂晒啦，個地下又爛晒啦。但係好彩就係我哋個屋苑喺呢3日裏邊，好用心咁樣去檢查我哋嗰棟大廈到底個結構仲安唔安全。結果報告出到嚟就係話我哋棟大廈個結構好安全啦，仲可以係繼續喺裏邊居住嘅，只不過係嗰啲外牆啊，裏邊嗰啲石屎可能有啲裂嘅啫，咁都起碼放心嘅，我可以繼續住喺呢度。如無意外，5日之內我哋屋苑就可以出咗一份安全建構嘅證明，咁就遞上去俾政府去批核嘅，咁然後就可以係繼續居住啦，證明個樓宇個內籠結構係安全啦，只不過係可能啲牆有啲裂開啊，咁啊主力牆嗰啲全部都冇事嘅，咁就安全可以居住喺呢度咯。以下嗰啲拖鞋啊，就係走佬嘅時候，大家急急腳咁樣就留低咗啦。咁就好正常嘅，跑落樓梯你着拖鞋其實都真係好唔方便嘅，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都赤腳咁樣就跑出去出邊。好，咁以下呢度就係我間屋嘅露台位，大家都見到其實外牆都裂咗嘅，咁就其實都冇乜問題嘅，只不過係外觀問題啫。咁就其實都屋苑都好好噶啦，叫我哋影低晒啲相，咁就報告翻俾佢哋聽，咁就包翻裝修咯，都好好嘅。以下呢個就係我屋企裏邊嘅牆身啊，同埋個地台嗰度啦，都有裂痕嘅，咁其實都係好輕微嘅事嚟嘅，只要人平安就得噶啦。其實講真，以下呢度呢，就係當晚夜晚啲人好驚咁樣撤退啦，執晒啲行李咁樣，個個都好驚有啲咩餘震啦，或者係有啲咩事咁嘅。咁啊，我嗰晚就去租咗酒店嘅，大家都可以見到酒店都好多人，我淨係排 check in 都排咗1個鐘先可以上到房啦。最後我嘅感言就係，生命同生存真係唔係必然嘅事，上天可以隨時攞走你而家擁有嘅一切，包括你嘅生命、你嘅財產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以後每一日都好珍惜大家嘅生命，每一日都好珍惜大家同親友相處、同朋友相處嘅時光，因為真係唔係必然嘅事。好啦，段片就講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平安安、開開心心咁樣過好每一日。Take care 啦，拜拜。